今日天氣好，吉爸話去剪頭髮，我都去中超買啲嘢。嚟到中超啦，今日啲貨好似好齊全啊，好多粉麵都有，見到好多香港品牌嘅粉麵都有，仲有見到好多款調味料，李錦記、老乾媽都一應俱全啦。大家慢慢睇下。跟住仲有好多乾貨啊、西米啊、煲湯料都有㗎。仲有飲品部添啊，各式各樣嘅港式奶茶、日式抹茶都有啊，仲有好多茶葉。不過我屋企都好多茶葉啦，所以就冇買到。除咗嘢食飲品，都有啲日式餐具賣㗎。款式仲幾多添㗎。至於零食區，我見到好多零食都係我細個時候食過嘅，有話梅、餅乾，乜都有喎。跟住少不了一定要有啲餃子、燒賣、雲吞嘅嘢啦。仲俾我發現到我好鍾意嘅螺絲粉啊！全部款式都有啊。不過屋企仲有，所以又冇買啦。買完嘢去公園唞下，等吉爸剪完頭髮出嚟揾我。呢度好舒服啊！返到屋企俾大家睇下我買咗乜。買咗啲出前一丁，我特別鍾意食呢隻九州豬骨濃湯，好好味。好似買咗2包。之外就買咗呢隻牛肉味，由細食到大啊，好正㗎！仲有呢隻新加坡嘅叻沙，之前都冇得買，今日見到剩返1包，所以買咗。跟住呢隻洋葱麵都買咗，吉爸最鍾意食啊！呢隻又係北海道豬骨，但係佢話有味噌，所以試下，之前未試過。成日我哋都會買嘅香港品牌壽桃牌蝦子麵。哦，仲有買咗呢隻叫做沙爹醬啊，佢個品牌楊協成嘅，未試過，試下。魚餅、片糖，仲有呢隻楊協成嘅四川宮保醬。我諗住我嚟整宮保雞，或者見嗰圖有豆腐都 OK， 整豆腐。買咗包夏桑菊，近排有啲熱氣，所以買一包沖嚟飲。跟住又係我哋食開嘅牌子，壽桃牌嘅全蛋麵。買
買咗細嚿冬瓜，諗住今日煲湯。豉油、蠔油，最後買咗支紅蘿蔔添，就係愛嚟煲湯嘅。呢一堆嘢總共買咗45歐，大家話覺得貴唔貴？